一二三四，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，哪裏會有愛無盡頭？曾逐的愛只在乎曾擁有，一刻燦爛便要走，而我卻確信愛是恆久，碰到了你已無別求，無從解釋不可說明的愛，千秋過後仍長存不朽，誰人受痛苦被懸掛在木頭，至高的愛盡見諸處串的手，看血在流，反映愛沒保留，持續不死的愛到萬世不休，為求奉上生命全歸主所有，要將一切盡獻給我主的手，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，唯望得主稱讚已足夠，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，唯望得主稱讚已足夠。各位大家好，又係我 channel 喺度同大家分享齊齊學 Ukulele 啊！不經不覺咧已經嚟到第97集啦。近期咧都比較忙少少，最近咧少咗擺片上嚟啊。不過咧唔緊要啦嚇，咁我有時間咧我就會拍下片咧，同大家一齊分享下音樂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，哇係呢個影片咧都可以幫到下自己嘅，咁啊變咗咧就可以同啲朋友仔分享下。嗱，如果今次你係第一次嚟到去聽嘅話咧，可能陌生啲啦嚇。咁因為我哋已經不經不覺咧已經學咗 C 大調啊、F 大調啊，學到 A 大調噶啦已經嚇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有心想學嘅話咧，最好由頭開始學起。今日呢個係097，咁應該你揾翻001咧就會好啲啦嚇。由翻第一集。咁啊，今日介紹呢個咧就係愛是不保留。如果大家咧應該都熟嘅話咧，應該係沙士嗰個年代，2003年咧，當時咧就係有個醫生即係冒住生命危險去救一啲病人咧，連自己嘅生命咧都犧牲咗。咁所以咧有套片啊，有套福音電影啊，應該話嚇個主題曲咧就係呢一首啦，《愛是不保留》。咁當然啦歌詞裏邊講緊咧就係講緊神點樣透過耶穌咧去拯救我哋。咁呢一個咧係好好聽嘅一首詩歌嚟㗎，同大家分享。愛是不保留，嗱，呢首歌咧係4拍嘅，咁我拍掌代表第一拍，捽手指就係第2、第3同埋第4拍。留意下呢首歌，常字咧，常聽嘅常字係第4拍嘅後半拍，反而第2個字常聽嘅聽字先至係第一拍喎。咁我哋咧留意下呢首歌咧，我哋不妨唱慢少少，等大家咧揾到個拍子先啊。我速度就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，哪裏會有愛無盡頭？曾逐的愛只在乎曾擁有，一刻燦爛便要走，而我卻確信愛是恆久，碰到了你已無別求，無從解釋不可說明的愛，千秋過後仍長存不朽，誰人受痛苦被懸掛在木頭，至高的愛盡見於慈寸的手，看血在流，反映愛沒
保留，持續不死的愛到萬世不休，為求奉上生命全歸主所有，要將一切盡獻給我主的手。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，唯望得主稱讚已足夠。愛是不保留嗱，咁呢首歌係4拍嘅，咁啊用晒 C 大調嗰6個和弦噶啦嚇。咁第一個和弦當然係 C 啦，0003。咁第二個和弦就 F 啦，2010。嗱，由呢個 F 咧可以變咗2個和弦出嚟嘅喎嚇。正話呢個 F 係2010，升起隻食指，咁就變咗2000嘅咯喎。呢個就係 A minor 嚟噶啦。咁即係聽多次啊 ，F 係2010，食指擺喺第2線第一格。如果我將隻食指升起，咁就變咗2000，呢個就係 A minor 嚟噶啦嚇。擺翻隻食指上去第2線第一格，呢個就係 F 啦。咁而家攝隻無名指，哇攝隻無名指攝去邊啊？攝去第3線第2格度。正話個 F 冇變噶。攝隻無名指落去第3線第2格度，呢個就係 D minor 啦，即係話俾你聽 ，F 同 D minor 同 A minor 咧，呢3個係好朋友嚟嘅，你將呢3個咧楞起佢，有少少同 F 嗰個手指嘅指形咧係相似嘅，有時要加啲手指，有時要減啲手指嘅啫，呢個就係 F 啦，升起食指 A minor。擺翻個食指 F， 加隻無名指，咁就係 D minor 啦。無名指要擺喺第3線第2格啊嚇。咁跟住 G7 啦 ，G7 係0212，係0212。G7 同 E minor 7又係好朋友嚟嘅喎。只要將你依家0212個食指微微升起。即刻就變咗 E minor 7啦，聽多次，擺好個 G7 0212，依家將隻食指第2線第一格微微升起，即刻掃落去，咁就係 E minor 7啦嚇，係爭咗隻食指擺唔擺落去嘅啫，擺落去就係 G7，拎起就係變咗 E minor 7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將呢6個和弦咧慢慢練熟佢。好啦，愛是不保留咧，基本上佢正歌分開2段，副歌又係分開2段。點解我咁講呢？因為正歌嗰2段咧，第一段同第2段嗰個嗰啲曲譜嗰啲 chord 嘅次序咧係一模一樣嘅喎。你識得第一段，咁你自然就識彈第2段噶啦，只不過係啲歌詞改咗嘅啫。我哋先嚟練下正歌嘅第一段先。第一段裏邊佢係 C， 跟住係 E minor、F， 然之後就係 G7， 頭嗰4個 chord 全部都係4拍嘅。佢係彈咩㗎？佢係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，哪裏會有愛無盡頭？啱啱好就係呢4個 chord 啦。然之後咧。曾逐的愛嗰度咧就係小心啦，係2拍2拍咁樣啦 ，F 2拍 ，G7 2拍 ，E minor 2拍 ，A minor 2拍，跟住翻嚟 F 4拍 ，G7 4拍，佢係曾逐的愛只在乎曾擁有。聽唔聽到呢4個 chord 比較密啲係咪？因為佢每2拍轉一轉啊嘛，係嘛？聽得似？曾逐的愛只在乎曾擁有，繼續落咯，一刻燦爛便要走，嗰個就係 F 同埋 G。咁就唱完咗第一段噶咯。第2段呢，正話講咗啦，個彈法完全一樣噶吓，又係嚟個 C、E minor、F、G7， 佢係乜嘢啊？而我卻確信愛是恒久，碰到了你已無別求，係咪一樣啊？跟住又係4下咧，都係2拍2拍咁樣嘅喎，佢係 F 2拍
G7 兩拍 ，E minor 兩拍 ，A minor 兩拍，佢係就係無從解釋不可說明的愛。繼續咯喎，千秋過後仍長存不朽。呢個就係 F 四拍 ，G7 四拍。正歌咁就唱完噶啦。副歌啦，嗱副歌嘅話呢，基本上呢，佢就又係兩段啊。咁啊，第一段佢就係 C 兩拍 ，G7 兩拍 ，A minor 四拍。佢係唱咩啊？佢就唱誰人受痛苦被懸掛在木頭。呢個木頭個頭嗰度呢，四拍嘅呢個 A minor 啊。然之後啦，至高的愛盡見於持存的手。嗱，呢四個 chord 呢，每個 chord 都係兩拍噶嚇 ，F 啦、E minor 啦、D minor、G7， 然之後汗血在流，反映愛沒保留。呢四個 chord 都係兩拍嘅喎，就係 F 啦、G7、E minor、A minor， 最後持續不死的愛到萬世不休。咁呢個就係 F， 然之後就係 G7。正話啱啱呢，呢個就係副歌嘅第一段。副歌嘅第二段一樣啫嚇，都係嗰啲 chord 嚟噶，不過啲歌詞唔同咗啫。唱乜嘢啊？咁佢就係 C 兩拍 ，G7 兩拍 ，A minor 四拍。佢係唱為求奉上生命全歸主所有。跟住要將一切嗰度呢，就係 F 兩拍 ，E minor 兩拍 ，D minor 兩拍 ，G7 兩拍。要將一切奉獻給我主的手。跟住再嚟四個都係兩拍噶嚇 ，F、G7、E minor、A minor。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，唯望得主稱讚已足夠。最尾嗰三個 chord 呢，就係 F、G7 都係兩拍，翻嚟已足夠個夠就係 C， 咁就完晒成首歌噶啦。嗱，接住落嚟呢，我就要介紹下右手我哋用啲咩方法嚟到彈奏啦。其實如果你一路跟開一路玩開呢，你都留意到我哋嘅右手呢，起碼有超過10幾20種嘅彈奏方法。咁喺我正話嘅示範裏邊呢，我攞咗其中2種啫。第一種就係呢，喺正歌出現嘅，咁我而家撳住個 C chord， 咁我右手呢，就係用一隻手指，我用中指，用手指甲嗰啲背面呢，壓落去拖落去，就係呢個啦。啲力度唔使大力嘅，因為你覺得正歌呢度係比較慢少少嘅話呢，不妨我哋用一啲比較拖嘅方法，拖係慢咁解啫嚇。係啦，我係拖緊第一拍同第三拍，意思即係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逢1、3呢我就拖落去，咁有少少慢嘅咁嘅感覺。好啦，去到副歌就唔同咯，副歌呢就標準啲啦，我就用緊數啦。數嘅意思，你用翻你自己嘅手指1、2 and 3、4 and 1、2 and 3、4 and， 呢個係好標準嘅，一般吉他都會用噶啦嚇。咁你用翻呢下4拍裏邊去彈6下，呢個就係全部喺副歌呢我都出現晒嘅。當然啦，去到最尾有一個漸慢嗰度呢，就係 F， 跟住係 G7， 最後就翻嚟 C。咁就作結束。你見我呢度呢，就轉咗咧，又係用翻拖咁樣啦，因為想慢啊嘛，係咪？慢嘅話，我咪用拖呢個方法。咁就係 F 啦 ，G7， 最後就係 C， 咁就結束啦。係最後要介紹嘅呢，就係呢首歌裏邊嗱，唔好入錯 key 嚇。好多時啲同學呢，就冇留意呢，就唱有自己唱，彈又有另外彈喎，點啲音呢就古古怪怪咁啊，唔得㗎喎嚇！呢首歌 so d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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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i do so， 咁第一個字嘅 so 呢就冇啦，低得滯。咁但係一開第二句就有啦，呢個第二個音 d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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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i， 個 ti 又係低得滯，冇 do so。咁有呢幾個音呢，你可以攞翻準佢呢個常字就冇啦。聽說世界
愛沒啊，do ti do so 長久啊，咁你攞翻準佢，咁起翻個 key 呢，咁就唔會唱錯 key 啦。OK，咁啊希望學識呢首歌呢，就多啲同人哋去分享下。好，拜拜。